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啊。咁我哋呢一集咧都繼續去睇翻阿鼎爺嗰個事件啦。咁之前都提到噶啦，就話咧佢哋嗰個花牌咧就驚現後樓梯啦。咁除咗香港01有報道之外咧，咁原來東網都有報道啊。而且咧嗰個靈堂咧係寫住非請勿進嘅喎，係寫住私人聚會喎。我哋睇睇個新聞點講啊，睇下其他新聞報道講啲咩啊。藝人思明喺3月21號清晨因為肺炎病逝，享年74歲。22號喺大圍寶福紀念館設靈，獨力承擔喪禮嘅大仔李永漢多次表明係跟住阿媽個意願，堅持唔俾個弟婦，即係李永豪個太太，就去到靈堂啦。因為對方由始至終都冇尊重過阿媽，連結婚思明都冇獲邀請。雖然俾個老豆李家鼎多次指責，但係李永漢咧就話要守住阿媽最後嘅尊嚴，絕對就唔會讓步啦。咁原來喺今日下晝2點已經大批傳媒去到採訪啊，靈堂外邊就寫住私人聚會，非請勿進啊，門口亦都寫咗80有餘嘅字樣啦。靈堂咧就擺滿嗰啲孫同埋前夫嘅心形花牌啦。咁不過咧嗰個嘅李永漢同佢老婆嗰個花牌咧就俾人掉咗出去啦。我唔知道係冇位擺啊，定話點樣咧？咁因為咧嗰個花牌咧就俾人掉咗去後樓梯嘅，係咪兩兄弟反面咧？嗱，咁你睇到啦，嗰個叫做門口係寫住私人聚會㗎。咁我唔知香港嗰度咧係點樣嘅一個情況啦。咁其實入到去咧都正常唔會係影相嘅。咁我估計嗱呢個花牌咧就俾人移去後樓梯嘅位置啦。嗱，李家鼎、阿永豪仲有佢老婆。嗱，靈堂門口就放一本簿啦，亦都印有思明後生個樣啦。咁靈堂亦都放滿花圈喎，有古天樂莊思明譚玉英等等啦，咁都係一啲嘅藝人朋友啦，應該就係。咁不過咧，以而家新聞報道所知道咧，李家鼎就喺夜晚8點鐘就離開咗靈堂嘅。咁李永豪就話確定咗佢咧就唔會出席呢一個解穢酒嘅，即係連解穢酒都唔飲就走咗啦。佢咧睇到嘅個樣咧已經係暴瘦到好誇張、好犀利嘅啦。即係如果喺街嗰度見到佢咧，你完全認唔到咧佢係阿鼎爺嚟嘅。夜晚大概8點10分左右，阿鼎爺同個細仔李永豪就避過靈堂外邊嘅傳媒，以另一個通道離開現場啦。記者就問阿鼎爺對新抱被拒入內有咩感受，但係就冇回應啦。記者再問李永豪喺靈堂入邊有冇同阿哥傾偈，佢就話唔回應啦。咁其實都冇嘢做回應嘅喎。咁之前有啲人咧就話佢哋係喺度炒流量博流量但係我講真如果係一個人係潮水到咁樣嘅話，我唔認為佢會喺度博得到啲咩流量，博到去自己個身體都咁樣咯。因為其實如果係博流量，係知道自己會紅噶嘛，係容光煥發噶嘛，係唔會搞到自己即係唔好聽講句啦，人不人鬼不鬼咁啦。大家啱唔啱即係阿鼎爺，你哋對佢嘅印象都係大大隻隻咁嘅樣噶嘛，同埋個樣都惡噶嘛。以前龍虎武師咁樣嚟噶嘛，但係你而家係瘦到咁樣咯。咁早前阿鼎爺已經預告，佢同個細仔豪仔一家人咧就唔會出席解穢酒啦。記者再問豪仔嘅時候，佢亦都確定唔會去。然後兩父子就上私家車走咗啦。而同一個時間，大約5-6個喇嘛完成法事之後離去，其中一位咧亦都係揮手講拜拜。嗱，你睇翻好大對比嘅喎，個仔咧個樣咧係好容光煥發嘅喎，係好奇怪嘅喎。嗱，你睇下，仲好似面露笑容咁樣嘅喎，係咯。我唔知係我嘅錯覺定一話係我個人諗嘢衰啦。而大仔李永漢大媽就喺夜晚8點50分左右就拖住個老婆
步出靈堂啦。見到記者嘅時候咧，亦都雙手合十鞠躬示意，亦都話有心多謝啦。佢問佢：你有冇請個老豆同個細佬去出席聽日嘅解穢酒啊？佢就話有啦。之後佢再問點解唔俾個弟婦入去靈堂？佢話聽日如果個弟婦過嚟，會唔會都唔準佢入去？佢亦都係冇回應到嘅。話嗰個樣同個老豆同個細佬嗰個分別都頗為大下嘅喎，咁感覺上係咯，即係佢係精神好多嘅喎。唔知道啊，我可能都係我話齋，我個人諗嘢比較衰啦。咁就叫做件事咧，都搞到而家咁樣係肉肉酸酸嘅。咁其實嗰個花牌或者你唔俾佢入去啊，你話係老人家生前嘅意願，咁我都能夠理解嘅。咁但係花牌呢一樣嘢啊，冇必要做到咁肉酸咯。咁啊，始終都係自己屋企人啊嘛。咁但係一家唔知一家事啦，可能我都唔知誰對誰錯啦。咁反正咧，我覺得呢度咧係最特別嘅咧，就係佢哋喺設靈之前啊，阿鼎爺就話啦：我一直養住個仔嘅，每個月5萬蚊嘅。個仔就回應啦：我之前咧就出去做嘢嘅，15,000一個月，原來喺老豆嗰間鋪做嘢嘅。咁到底喺老豆嗰間鋪做嘢，鼎爺私房菜嗰度做嘢，算唔算真正嘅打工咧？好似又即係我我咁樣講啦。小朋友如果仲喺自己屋企嘅公司做嘢嘅話咧，我就唔覺得話係佢完完全全就靠自己咯。咁除非你老豆退咗落嚟啦，你接手啦，你頂晒全部嘢咧，咁我覺得呢個時候你就係靠自己啦。咁但係個老豆未退落嚟嘅，你仍然喺度做嘅，然後話自己由低做起嘅，咁你係幫屋企手啫，幫屋企手應該就唔算得上話係完全靠自己咯。咁因為你係按照你自己嘅能力，咁出邊俾翻幾多錢你，呢個就係你個人嗰個價值噶嘛。你唔理解啊？即係你而家呢個社會係咁噶啦。咁如果你個人冇價值嘅，咁啲人都唔會出好高人工請你啊。咁佢自己講啦，15,000。咁啊，鼎爺就話自己每個月俾5-6萬，哇，一個月5-6萬喎。鼎爺個生活壓力都好大喎。喂，個細仔有份養埋個大仔喎。如果係咁樣，咁我係理解唔到咯。點解咧？點解個大仔會對住自己嘅米飯班主去講一啲咁樣嘅説話，去咁樣嚟玩咧？大家明唔明啊？我其實睇咗咁多新聞，我都唔係好明白咯。係咪個阿媽留低嘅遺產好多咧？係嗰啲遺產啊，分到落佢嗰份咧，係可以令到佢咁有底氣咧？我真係唔識咯。咁啊，無論親情也好啊，錢也好啊，乜都好啦，件事我係睇唔明嘅。好啦，咁今集同大家睇到呢度啦，有咩想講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